香港奇案實錄，大開殺戒，奇案寧監製，冼君林配音，劉啟發提供資料，唐寧改編。開工啊？唔通落雨就唔使做咩？我哋公司負責保養嗰座大廈，尋晚爆咗鹹水喉，打電話嚟咧，仲想我哋漏夜開工添啊！如果今日仲唔去搞翻掂佢啊，人哋肯過你先奇。大廈裏邊嘅工程都好啲，唔使日曬雨淋。如果室內嘅就麻煩啦。有咩麻煩啫？幾十年都係咁過嘅咧。唔通而家突然間矜貴咗啊？喂，老豆啊，行得未啊？咁你行先咯。阿光啊，想落雨啊，帶遮啊？唔係啩？邊次會落雨啫？你聽唔到行雷咩？就算落啊，都係雷聲大雨點少嗰類啫。唔緊要嘅。喂，老豆啊，我約咗個客飲早茶。嗱，你未出得去嘅，我行先啦。好，你行先咯。今日煲湯啊，早啲翻嚟食飯啊。係啦，係咁話啦。唉，咁爛，遮都唔大把，真係落起雨上嚟，淋到套西裝變咗鹹菜咁，佢就知。都唔知真定假。一年360日啊，都着住西裝嘅。咁又唔怪得佢嘅，先敬羅衣後敬人啊嘛。而家做銀行大班啊，喺汽車行度做行街咋。就係要同人傾生意，所以先要光鮮啲啊嘛。咧，好似大傻咁就唔使顧身世啦，日日着住件背心踎喺屋企。係啦，我而家咧就提醒你啊吓，今日你要醒定啲啊。我有咩唔醒定啫？你唔記得每逢行雷落雨啊，佢就好似隻癲狗咁樣要搵人打交噶啦咩？唔俾佢出街咪得咯。唉，最怕佢走咗出去啊，你都唔知嗰度弊咧。我睇住佢就得啦。其實佢而家都冇乜事啊，日日都有藥食啊嘛。又話佢唔肯食藥嘅？有時啦，啷禮起上嚟嗰陣，咪又鬧又氹咯。唉，成30歲人啦，都唔知點算啊真。嗰次我陪佢去油麻地攞藥嘅時候，靜靜問過醫生啊，醫生話如果佢肯依時依候食藥，控制得住嗰個病就唔會發作嘅。呢排都幾好啊，咩都知頭知路咁，有時仲肯幫我手煮飯。幫手煮飯？唉，你記唔記得嗰次啊？佢倒啲香水落去，話嗰啲飯會香啲喎。哎呀，嗰次係點同啫？喺青山住咗個幾月，啱啱出嚟啊嘛。唉，總之諗起佢咧，就唔知點樣收科嗰陣時咧，我就心翳翳啦。係啦，冇事噶啦。係佢開工就早啲趁住冇雨就出門口啦。阿豪咧未起身啊？啱啱考完門口唔使翻學，咪由佢瞓晏啲咯。咁啊好喺度都好啲嘅，有咩事都多個聲氣啊。喂，係啊，你記得睇住阿大傻啊吓。係啦，我會啦，去啦。大姐啊，阿姐咧咪放定喺門口樹俾你咯。都唔知睇咩嘢。唉，好啦，係咁話啦吓。唔怪得話粗心唔耐腦啦，真係冇錯。點會揾啲咁嘅嘢嚟擔心得噶？媽，佢哋去晒翻工啦？你阿爸正話先出門口。阿好啊，你今日唔使翻學啊嘛？梗係唔使啦。嗱，我而家去買餸啊，你留喺屋企啦吓。如果大傻起咗身要出街，你唔好俾佢去啊。點解啊？哎呀，教你咁做就咁做啦。咁如果佢話要出去嘅，我冇理由叫佢唔去噶嘛。佢雖然黐線啫，但係識得擺款話自己係大哥噶喎。咁總之勸下佢啦，
你話阿媽買餸翻嚟有嘢同佢講，叫佢等阿媽翻嚟咁先啦。好咯，至好咧就等你翻嚟，佢都未起身。嗱，咁我去街先啦嚇。陳太早晨。啊，早晨啊，陳太。去買餸啊？係啊。嚇，真係啱啦，一齊啦。好啊，一齊啊。大傻，斯文啲啦。好味道。菜湯都話好味道。今晚煲豬肉湯仲好味道啊。好啦，去食藥啦。食咩藥啊？咪醫生俾你食嗰啲藥咯。食完飯就跟住食藥啊嘛。唔食。哎呀，你做乜嘢啊？咁大力，想掟爛個碗咩？唔准你出聲啊！哎呀，你做咩啫？好地地發咩脾氣？我本來係冇病嘅，係食藥食到我病嘅啫。你講都唔好咁講啊！醫生話你要依時食藥，唔好俾佢停。你聽唔聽到醫生話啊？我話咗唔食就唔食，醫生都聽我話。黐線！吓！哎呀，你話咩話？有病梗要食藥噶啦，藥都唔食，唔通個病自然會好嘅咩？你忍住嚟！係啦，又走翻又匿埋大家瞓啦。哎呀，好，明知佢係貓醫毛，你就唔好駁佢啦。唔抵得啊嘛！睇下咩嚟？吓！喂，大傻，你做咩啊？吓！兩把雷公鑿，大刀劍細刀，喂，我兩把鑿好利噶。邊個夠我威？做咩你攞嚟插喺褲頭啊？吓！佢真係有事黐咗啦！我黐！你，哎呀，你黐我都未黐啊！試下你就知啦！我殺啦！大傻佬啊！中草啊！中草啊！收聲！好，收聲啊！仲出聲？冇聲出啦喎！你兩個都唔係好人嚟噶，兩個都想害我。我有兩把雷公鑿，大刀兼細刀啊！叉撐得撐，叉撐，殺啦！殺啦！叉撐得撐。哎呀，做咩大傻佢啊？咦，做咩吳太嗰邊打開門嘅？我睇下先，係咪大傻有咩唔妥啊？吓！哎呀，吳太！哎呀，做咩搞成咁啊？吳太，你點啊？哎呀，成身都係血啊！好，做咩你又搞成咁啊？哎呀，你唔好起身啦，唔好起身啦！好，哎呀，咁點算啊？哎呀，唔得了啦！喂，大家隔離鄰舍啊，快啲幫下手啦！吳太老母女都受咗傷啊，佢個大仔又唔知走咗去邊度，快啲搵人幫手打電話報警啦！快啲啦！哎呀，唔得了啦！地鐵禮貌運動第一，到時你哋實爭唔到啫。其實我都好有禮貌。唉，唔緊要，到時可以玩急口令嘅。上晝11點至11點半，下晝5點至6點，商業一台現場直播，東里琴行供應全場音響器材，夠快未呢？你唔夠我快啦，我去先啦喎！12月4號，中環地鐵站見啦！大件事啦！
搞成咁啊！真係。林 Sir， 原來唔單止間屋入邊有2個女人受咗傷噃，呢座大廈另外仲傷咗4個添。喺邊處啊？據講嗰個癲佬插咗2把利作喺皮帶度，另外仲揸住2把刀，一直咁走落樓。咁落到5樓，啱啱有2姊妹喺屋企食完晏，想話翻工啦。個癲佬就話佢阻住樓梯喎，吉傷嗰2姊妹之後，仲若無其事咁走落樓梯添。咁點算啊？咁點算啊？係咯。咁落到樓下大堂，有個女人咧就住喺圓洲村第4座嘅啫。我哋嗰座啦。嗰個女人咧就拖住個仔噶，佢啱啱喺辦事處交完租，咁喺樓下諗住搭翻電梯翻屋企啦。點不知個傻佬衝到去樓梯口啦，吉住佢一刀，即刻成個瞓咗喺度啊！佢個仔就有啲弱智嘅，當時仲唔知驚噃，想我去扶住佢阿媽啦。點不知嗰個癲佬啊，以為佢想反抗，就連個細路都吉埋。哎呀，而家個細路仲驚到匿埋喺垃圾房添喎。陰公喎。咁有冇叫救傷車將傷者送去醫院啊？已經通知咗啦。咧嗱，又有救傷車嚟啦。咁你要睇下有冇其他受傷嘅住客添。知道。係啦，陳太。你有冇見到嗰個癲佬行兇傷人嘅情形？我唔見啊，我聽到外邊咁嘈，咁開門裝下咩事啦？係見到吳大傻咧揸住把菜刀同埋把牛肉刀向住樓梯嗰邊走咗去咋。哎呀，係咁我真係好彩啦！如果一開門俾佢見到我啊，講唔定啊佢都會唔放過我噶。係啊，即係佢見人就斬噶啦。咁你屋企仲有啲咩人添呢？仲有個爸爸啦，一個細佬啦，去咗翻工啦。喺邊處翻工？哦，咁我唔清楚喎，係知道佢哋阿吳生咧係水喉師傅，佢細佬係做行街嘅。咁雖然話係隔離鄰舍啫，唔會對人哋嘅事查根問底噶嘛，係咪？喂，係即刻通知公共關係科，請傳媒協助，呼籲吳大傻嘅爸爸同細佬盡快同警方聯絡啊！係。陳太。點咧？咁你見到吳大傻揸住利器走去樓梯口嘅時候啊，當時佢着住啲咩衣服咁啊？佢啊，我見到佢有背脊啫喎，着住件背心，着條喇叭褲咁噶。着背心喇叭褲。林 Sir， 咩事？問過第4座樓下有啲住客，有人見到個癲佬傷人之後走咗去永隆街嗰邊。咦，一個咁危險嘅人物隨街走唔得了噶噃，即刻報告上頭，加派人手兜截。知道。朋友，我哋玩完遊戲咯噃。嗱，大家依住次序坐翻埋凳仔樹先。咩事啊？好啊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有個人咧喺外面眼光光咁望住我哋啊！係啊，佢有刀噶，黐線噶。係啊，有刀噶。得啦，嗱唔好嘈啊，唔好理人哋嘅事，知唔知啊？黐線，佢真係黐線。係啊。喂，你做咩跳入嚟啊？你知唔知呢度係幼稚園嚟啊？你唔好妨礙啲小朋友上堂啊！出翻去啦，出翻去啦！黐線㗎！黐啦！哎呀，你唔好亂嚟啊！快啲走開！我仲想走，斬瓜切菜，所向無敵，殺啦！校長，杜小姐，你做咩搞成咁樣啊？
有個癲佬啊，佢揸住2把刀跳入嚟遊樂場，佢狂性大發啦，成班做緊暢遊嘅小朋友都走唔切啊，好多都受咗傷啊！咁而家咧，佢仲喺外邊周圍咁追斬，我都冇法子保護啲小朋友。校長，你想下辦法啦！快啲匿埋啦！快啲匿埋，唔好出去啊！匿埋！彩姐，快啲去通知上緊堂嗰啲老師，叫佢閂住課室度門，唔好俾啲小朋友離開課室啦！係啦。杜老師，你受咗傷啊！你亦都要喺課室避下先啦。我即刻打電話報警。各位小朋友，唔使驚吓，我打完電話之後咧，就帶你哋由後門疏散去安全嘅地方啊吓，唔使驚啊！你黐我都未黐啊！喂，你哋唔好亂嚟啊！你仲話唔係黐嘅你？殺啦！叉！邊個話我黐啊？你黐我都未黐啊！嗱，大家跟住行啊，行快啲啊！係啦，拖住手仔睇路啊！快啲跟住嚟！邊個話我黐？你黐我都未黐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傷害小朋友啊！我睇好啊！放低把刀！你幼稚嚟啊！居然傷害幼稚園學生，你冇人性噶！你黐線噶！仲少？捉你個衰仔入青山！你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噶？仲唔放低把刀？我殺啦！我推！邊個話我黐啊？你黐我都未黐啊！我推！捉癲佬？邊個係癲佬啊？啊？癲佬？原來走咗去嗰個係癲佬嚟噶！